灣區揾筍佬 ，Rocky 幫你手啊！今日咧 ，Rocky 就嚟到我哋坦洲最頂最 top 嘅坦洲佳景康城啦。咁成個屋苑咧係講緊建築面積係130萬方嘅，咁佢下邊自帶咧10萬方嘅一個商業街啦，同埋咧又係近住我哋珠海嘅山姆會員店，去到我哋澳園廣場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屋苑樓下咧配套咗我哋永東巴士嘅直通車啦，咁講緊係一個港式嘅物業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全新加推咗一個8棟嘅戶型，有一個89平方嘅實戶型咧，我即刻帶大家上去望一望，佢嘅交標咧係頂豪嘅。咁而家同我 Rocky 嘅鏡頭入去了解下。嗱，咁而家 Rocky 咧就嚟到我哋89平方嘅3房2廁嘅戶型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澳暢嘅一個3合1嘅子民所啦。大家見到廚房位咧，我哋係整咗一個歐派嘅一個櫥櫃。方台嘅一個3件套啦，出邊咧仲有一個3個露台嘅。咁入到我哋房間啦，大家有冇見過一個南北通透？細面即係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啊！咁呢個就做到一個扯風嘅效果啦。YKK 嘅一個日本嘅膠標嘅推拉門啦。咁再入到我哋公區嘅洗手間咧，大家見到呢啲係浴霸同埋一個廁所台咧，係我哋一個奧斯格雅嘅一個品牌。咁呢間咧係一間 BB 房啦，整咗個榻榻米嘅。呢邊咧係整咗一個準備房，都係有一個飄窗位嘅。咁再入到我哋主人房空間啦，大家見到係一個倒立嘅洗手間，以及我哋一個望到出邊遠景嘅一個嗰個主人房嘅飄窗位啦。咁成屋咧，我哋採用咗一個入立嘅中央空調嘅。如果係中意呢個細面積，仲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戶型嘅咧，可以私信聯絡Rocky。而家個價錢咧係有優惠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